今次咧就教大家做一個請客非常之啱用嘅乾煎蝦球。首先咧，我哋準備啲薑葱，然之後咧將個蝦槍同埋啲蝦腳剪咗佢。醃料方面，我哋就用雞粉、胡椒粉同埋紹興酒，用手醃勻勻佢就得㗎啦。至於個茄醬呢，我哋就用茄汁、糖、粟粉、雞粉同埋水撈勻佢，咁就得㗎啦。準備好晒呢，我哋就用大火起鑊，然後加啲薑葱落去爆香佢。當啲蝦煮到80%熟嘅時候，我哋加埋啲茄醬落去，好快手咁兜勻佢。到最後加埋少少葱花上去做裝飾，咁就靚晒啦〜